係今日個記者會，我哋覺得非常之成功。首先多謝所有朋友嚟支持啦。咁呢件事其實喺星期五咧，我哋發咗採訪通告出去嘅時候咧，信報咧已經第一時間好似都揾咗阿蕭生講兩句啦嘛，諗住關你事啊佢。咁啊，禮拜六出咗個獨家嘅稿，咁啊嗱，大家知道選民力量咧應該係咩回事啦？就係我哋一班朋友要即係出嚟組織，係鼓勵大家喺2011年係出嚟參選，尤其是係針對民主黨嘅一啲選區，因為民主黨喺623呢個政改期間就係出賣咗我哋嘅香港市民好多選民。咁當其時就大家係義憤咧，就話即係要點啊點啊，唔好投佢啊！咁我哋呢班人咧就係想做啲實在嘅事。你知道何俊仁咧，佢哋講嘅就唔係到時睇下佢有冇人真係出嚟先啦咁樣。而家我哋今日話6個人出嚟，我都話可能佢話你6個啫，到你60個嗰陣時我先嚟回應你啦咁樣。係咁啊，好多謝大家支持。咁今日阿毓民都嚟踩場喎，真係。毓民咧，我哋就剪咗一句，但係成個原汁原味，唔知有冇機會大家睇到？毓民係發表咗一篇好精彩嘅演說嘅，佢係行過上嚟。即係多謝晒啦！嗱，除咗毓民之外咧，就頭先阿周博賢啦、殷新港啦，即係之前前線嘅高層啦，仲有就任亮憲、馬祖黎都有嚟支持我哋嘅。係啦，咁就係即係你而家要呼籲啲乜嘢？你而家呼籲下啦。嗱，呼籲其實好多層次嘅，出錢出力都得，不過錢咧。唔知點解我哋申請個社團登記人哋幾日嘅啫，我哋成個月警察都未批翻，咁啊社團登記一搞掂，我都開咗戶口咧，大家就可以即係錢支持啦。咁啊出力咧，其實好多層面嘅。你話出嚟選，想考慮出嚟選當然得啦，但係你話如果我淨係想出嚟做義工，唔想出嚟選嘅，咁亦得。到時選舉或者即係做地區工作可以做義工，就最快我哋咧應該係下個月頭，可能國慶嗰一兩日咧就會落去港九新界做呢個選民登記運動，即係第一樣。咁大家都可以嚟幫手去做選民登記運動嘅。係啦，即係我覺得大家希望咧，即係你譬如話一個禮拜有幾多個鐘頭，咁你就話可以幫幾多個鐘頭，你屋企幫都得嘅喎。即係譬如你喺網度幫手做啲嘢啊，或者幫手打電話，或者做政策研究啊，即係嗰啲區每個區議會入邊啊，有乜嘢地方 issue 啊，或者做民意調查去嗰個區度睇下乜嘢最重要啊。其實咧，即係呢一個我希望即係每人即係當自係自己對即係社會嘅少少貢獻啦，可以幫忙做一啲嘢。我都話啦，其實有好多時咧，你以為啲嘢冇用，結果做落嚟咧就係會有用嘅，即係呢一個係。最緊要咧，你覺得嗰樣嘢啱唔啱？你能唔能夠堅持到底？我都話啦，即係反 TVB，我堅持咗30年，即係咁樣係。有啲朋友咧，佢心結都係解唔開，我想蕭生幫手啊！即係有啲好資深嘅評論員，佢就話。譬如民建聯夠出賣香港人好多次啦，又唔見你去追擊民建聯，民建聯夠好多區議會議席啊，屆都係自動當選啦。你有本事去打啲土共，幫泛民爭取多啲議席。而家你做呢件事咧，中聯辦最開心啦咁樣。就首先第一就議席咧，就係唔係即係嗰個major consideration，呢個唔係主要嘅考慮。呢一個咧我都話啦，呢個凌駕咗泛民同埋建制接派之間嘅即係嘅 differentiation 添，呢個係去到政治人格同埋做人嘅人格嘅考慮。民建聯咧就有100樣嘢咧違背都好，佢係冇違背到佢主要嘅立場嘅。佢主要嘅立場咧就係保皇啊嘛，你知唔知啊？愛國，你知唔知啊？呢樣嘢佢由頭到尾都係咁樣樣噶咯，呢樣嘢你。如果講話違背誠信咧，佢冇違背，即係你當然咧，每個人咧都唔能夠將每樣細嘅嘢嘅誠信咧，就係都能夠保持到底嘅。即係譬如話，即係你冇可能對你女朋友或者老婆遮下大炮嘅，即係啱唔啱啊？咁但係咧，最主要你嘅立足嗰樣嘢，如果都係可以唔要嘅話咧，呢個係即係人渣嘅人渣嚟噶嘛？呢一個係係啊，即係雖然有啲人民建聯夠即係不斷修改佢對普選個時間表嘅立場，但呢個唔係佢最 major 嘅嘢啊嘛。最 major， 我即係聽過蕭生講嗰個例子嗱，假如啫，大家民建聯嘅支持者，如果民建聯今日話支持藏獨、支持台獨，咁你下次仲會唔會投票俾民建聯咧？你會唔會覺得佢出賣咗你咧？各位愛國人士係咪啊？係啊，呢個就係佢最主要嘅立場啊嘛。係啊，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如果政治係唔講問責嘅話咧，民主政治唔需要問責嘅話。
即係你講嘅乜嘢政綱都好，然後咧就180度調轉咗，而選民咧又由得佢喎，下次又再投佢喎，喂，咁呢個民主唔使要㗎咯，根本係冇意義，成個代議政制係崩潰嘅，因為係冇人識投票，同埋冇人覺得再值得去投票。如果係冇事嘅如果冇事嘅就完全冇意義㗎咯，咁所以我話呢一個係當然係凌駕性㗎啦。第二就係呢一個唔係講話即係中聯辦鍾唔鍾意，即係邊個鍾唔鍾意嘅問題，即係等於話有啲嘢係凌駕性㗎嘛，即係北京唔鍾意都好啦，有啲普世價值呢樣嘢就已經凌駕咗政治，就人係要有誠信嘅，人無信則不立，即係咁樣係，即係等於中聯辦啲人要食飯，即係泛民嗰啲人都係要食飯嘅，係一樣嘅啫，呢一個就係。所以即係希望大家繼續可以支持我哋呢個選民力量嘅運動，就即係好重要嗰樣嘢咧，就係咧點講咧？民主啊係在實踐噶嘛，即係如果啲選民知道咗，又懲罰咗呢一個背信棄義，下次嗰啲人背信棄義就要考慮清楚噶啦嘛。唔係話淨係睇一次2011或者2012嘅選舉啊，而係經過呢一次，即係大家知道真係有因果嘅，即係做完之後，大家嘅政治人格去提升。更加選民又更加明白呢樣嘢，我哋未來行民主先有前途，否則即係獨裁同民主都冇分別。即係個皇帝獨裁，佢應承咗你嘅嘢，佢又可以唔做啊。但係選民民主，你應承咗選民嘅都係唔做，咁其實你做乜都得㗎啦。做乜都得㗎啦，係啊，個政制本身已經冇晒意義㗎啦。其實我即係大家都知道啦，我考慮嘢，我立即就 look back in history 㗎啦嘛。即係我係其實係即係200幾年嘅民主政制，我未見過有個政黨係無恥到好似民主黨呢次咁樣樣。即係咁樣調翻轉頭，我真係未聽過嘅呢一個係。而如果咁樣都係可以唔輸嘅話咧，下次咧，咁呢個就係完全呢個民主係冇意義嘅，即係話香港人咧，即係未曾夠水準去進行民主，一定要作出呢一個道德上嘅裁決，即係咁樣。即係我上次訪問劉慧卿，我問佢，我話嗱，咁你寫喺度嗰啲政綱係可以唔算嘅，咁我下次睇你個政綱。我點知你邊條可以算，邊條可以唔算嘅咧？佢咁佢問翻我，叫我教佢點寫。係你下次點選咧？即係你劉慧卿寫嗰啲嘢咧，原來咧係個心完全唔 mean 嘅。即係咧，你即係咁啦，你可以寫100分，咁但係咧去到70-80分，我 discount 咗落嚟。咁咧我就妥協啦，我就接受。啲人係唔 understand 嘅，即係其實咧呢次咧，即係泛民咧又係轉咗個 common platform 係乜嘢咧？就係一定要有呢個路線圖。2017、2020。但係你唔係啊嘛，你開價咧100蚊，結果咧就得3蚊。你話咧咁樣都算，咁樣都接受，都立咗功，代咗先。阿黃碧雲話3蚊都3蚊都舐咗先㗎。咁我就好驚啦，我都講過啦，你乜嘢都舐嘅，我真係唔敢坐喺你隔離。有得嘢舐你就舐。